Hello，大家好。咁咧，我今日咧呢段片咧，我就請咗 Ida 啦。咁其實 Ida 咧就係一間廣播公司裏邊做一個比較高嘅位置啦，係一個 IT Director 啦。咁都開始做一啲係叫做 management 嘅角色。咁所以其實咧，我今日請佢嚟咧，都係想講一講，例如佢做一個 leader 嘅角色啦，喺請人方面啊，或者點樣睇而家我哋揾工遇到嘅 struggle 咧，都想睇下 Ida 有咩可以幫到我哋啊，或者 share 下佢自己本身嘅成個 career path 啊，睇下可以俾到啲咩嘢 insights 我哋嘅。咁不如我哋首先問一問 Ida，其實你本身因為你都係香港人啦，都係講廣東話啦，咁但係其實你係即係可能同我哋而家呢對呢個新嘅移民潮嚟，我哋21年、22年開始嚟嘅好唔同啦。你係好早期就過咗嚟嘅係嘛？係啊，我係大約讀 high school 嘅時候過嚟，咁所以我喺呢度讀high school 啦，喺呢度讀 university，咁所以即係其實係有個 difference 嘅，因為你咁細個過嚟就唔識死啊，你明唔明啊？冇咁多 worry 啊，你出去你就係出去癲出去玩，就算我屋企係嗰時係好窮㗎，我哋係要用 food bank 㗎。即係下一餐唔知食咩都係唔知㗎，但係嗰時就唔覺得咁 worries 咯，即係因為因為淨係掛住玩，淨係識得玩啦，係嘛？咁但係好好彩入到一間比較好啲學校，咁所以咧就即係嗰個佢間學校真係幾有趣嘅，即係 Waterloo 啦。咁佢會開你個眼界，哦，原來你可以做呢樣，原來可以做嗰樣嘅，咁所以就比香港個 education system 唔同好多啦，同埋喺識朋友方面就係容易好多，因為你細個啊嘛。咁所以就我真係我喺嗰個 thread 裏面或者喺social media 度見到啲香港人 struggle 咧，我會覺得即係有啲 sad 啊，為佢哋，因為覺得係即係可能識朋友機會冇咁多，因為已經大人啦，比較難啲。咁就我細個嗰時就容易好多咯嚇。嗯，咁我哋頭先講到話你入大學啦，咁你讀嘅 major 係，因為我知你而家你做係關於 IT 嘅 data 咁樣啦，你當初係讀 computer science。唔係，我唔係讀 computer science 嘅，好有趣嘅呢個世界上，所以千祈唔好 close the door 啊！我哋叫做 always leave the door open 啊！即係你唔知道世界有咩 possibilities 㗎。我讀咩咧？我係讀 environmental studies 嘅。咁 environmental studies 咧嗰時咧就係讀urban planning 啊，係咪聽都未聽過咧？咁咁嗰時好有趣，所以我就係話嗰個 university really open your eyes，因為咧嗰時讀 urban planning 咧，我就入咗個 stream，一個 stream 就叫 GIS，Geographic Information System。咁嗰時候咧就開始接觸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嘢啦。咁好好彩點啊，graduate 咗之後咧，我根本就睇都冇睇過 environmental studies 嘅工。咁就直接去 interview IBM，IBM 就請咗。咁我第一份工就係 IBM 做嘅。哦，咁嗰份工就係要打曲嘅，就變翻即係即係一個 software 誒 engineering 嘅工係嘛？又係一個 twist of fate 嚟嘅。咁我入去嗰時候咧，就係做 communications 嘅，即係話嗰間公司裡面有啲 internal 嘅 advertising 啊，或者有少少 external 嘅 marketing 啊嗰邊，就係做嗰啲嘅喎。咁即係其實咧，但係都有啲 software 嘅，因為你要做一個 website 啊嗰啲，咁都係 software 嚟噶嘛。咁就係，但係好有趣，呢個就係 always open the door 啦。即係嗰時候咧，就我咧就做緊嘢，咁有個係比較 high up 嘅人咧，就係、好似係 director 嚟嘅都，就敲門，佢話：哎，Ida，你可唔可以幫我做啲嘢？咁我咧就話，我咧就好驚喎，咁我咧就望咗我嘅 boss 一眼，因為嗰時我 boss 咧就係少虐待我嘅。佢話如果接 job 咧，一定要經過佢嘅，唔可以就咁接嘅。咁我咧就望咗我 boss 一眼，咁嗰個 director 咧就好嬲啊！佢話我俾佢嘢做都要你管啊！咁佢咧就差唔多3日之外咧，就將我抽起咗啊，就正式擺咗我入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 department 啊！即係唔你唔好做 communication under 呢個咁
黐線嘅 boss 啦，你去做第二個，佢真係咁樣抽咗我出嚟啊！咁但都樣我幾搞之後就笑喎，因為開始就係咯，你聽落似係一個文科人啊，讀 urban 係 planning 啊啊，一開始係啊又做 marketing 嗰啲嘢。都唔係嘅，嗰時讀嗰時已經做好多 software 噶啦，但係點樣真係做 software development 就係呢一個 twist of fate 咯，即係就係嗯。呢一樣，就係佢就係抽我出嚟就抌咗我去 software development 嗰度，咁之後我一直都做 software 咯，咁因為我知你喺 IBM 都做咗好耐時間，因為我睇你之前領結員，係你都做咗係啊差唔多10年。咁中係啊，間你有好。冇諗住，例如係啦，你做完呢個 position，你之後你要升去一個咩嘢位置啊，或者你要行一條點樣嘅 career path，即係你有冇自己計劃定啊？或者去要轉去邊一間公司繼續做啊咁樣噶？喺 IBM 嗰時候咧，就係好蠢嘅。咁就係人哋要我做咩我就做咩，咁我就以為咧，即係我個 understanding 咧，我覺得好多 immigrants 都係呢一個咁樣嘅 understanding。如果我做得好勤力嘅，我好俾心機做嘅，人哋就會睇到我啦，咁佢就會升我職咯喎。呢樣嘢係唔會發生嘅，即係 it's not gonna happen，即係 forget about it。如果你喺一個 position 裏面做得多過兩三年咧，你就要。你都唔喐咧，你就要唔好做噶啦，seriously。因為你同佢可能唔夾啦，或者可能佢根本就唔係睇你個將來嘅career嚟到同你做嘢嘅，咁你就要出去揾第二啲 opportunity 咯。咁我覺得又係我有個朋友個朋友之類啦，咁又話佢公司請人嗰時係 startup 嚟嘅，間公司仔嚟嘅12個人，咁我就無啦啦去咗做。咁就喺嗰度開始就比較上多啲 growth 嘅 opportunity 啊，所以你 build 個 career 嗰時候咧，人哋話 it's not a straight line，it's not linear，即係唔係話你一步一步一步咁樣升咁就得㗎，你要有時候 laterally 咁 move，但係你要睇起我下一個 opportunity 係咩？嗰個 opportunity 點樣去幫到我，再去下一個 opportunity，即係 career 就係要你夾硬咁樣 build 出嚟嘅。咦，咁呢個我都其實有啲想問，因為咧有時候當你揀一份工嘅時候咧，可能你一開始喺 IBM 做已經比較 prestigious 嘅一間公司啦，咁到你可能去一間 startup，你會覺得可能你會 down 咗 grade，又或者係我唔知當初你轉呢份工嘅時候，人工有冇一個大幅增加啦，或者係平手過？咁係咪其實有時一啲 opportunity 嘅嘢，我唔應該用或者一個人工或者公司嘅名氣嚟 evaluate，即係例如我去揀工嘅時候，我應該用啲乜嘢去衡量翻我 take 唔 take 呢個 opportunity 咧？係即係要即係你估下個 growth 係點樣而決定嘅係嗯。嘛？你覺得？Great question，great question。你其實係即係如果你要養好多人嘅，咁就係另計啦，係咪先？你就係向錢行啦。如果你唔係養好多人，或者你淨係養自己，你就要睇嗰份工嘅 profile 啊。即係個 profile 意思係咩咧？即係嗰份工裡面俾到你嘅 responsibilities 係乜嘢？當然係越闊越好啦，越高越好啦。咁如果係可以俾你又闊又高嘅話咧，咁你就話算啦，少啲錢我都 take。嗱，另嗯。外一個 opportunity 就係話，OK 唔係高唔係闊，但係我係可以有呢個 accountability 或者 responsibility，可以見多啲唔同人嘅，例如喺個 consulting 嘅 position 啊，或者係我會去有 US account 啊，咁你亦都話OK 算啦，我少啲錢嚇，咁同埋另外一樣嘢你可以問嘅就係你做緊嗰時候，或者你 interview 嗰時候，你就問佢，我嘅 career path 係乜嘢？你係可以問㗎，一啲都唔覺得唔使怕醜話，佢會唔會覺得我淨係掛住升職㗎？喂，你要人翻工你梗係想升職加薪㗎啦，係咪啊？你冇就唔係好得啦，係咪啊？咁就即係你同個 manager 傾話，究竟我嘅 next step 係乜嘢啦？呢個係 important 啦。或者你轉工嗰時候，你要睇下我而家個 profile 啊，係咪好過我？唔係將來嘅 profile 係咪好過而家嘅 profile？嗯，咁頭先聽你講話，最緊要就唔好自己喺度默默做，等人睇唔到啦。咁我覺得呢個都可能有少少係，
文化上嘅差異，即係可能華人文化就比較啊，我要默默耕耘啊。咁你有冇都或者可能，因為其實你都好早嚟咗加拿大啦，咁但係其實都可能係一個華人環境，即係家庭下長大啦。你覺得呢樣嘢有冇影響？可能即係一開始你喺 IBM 嘅時候，你唔知道原來默默做嘢係唔得嘅。你覺得會唔會有即係呢個文化嘅差異會影響咗，或者令到你 career growth 係慢咗，或者你點樣有咩 suggestions 係俾嚟一啲新移民啊去 tackle 呢個 cultural gaps 咧？會啊，我覺得有啊，有啲啊，嗯誒，因為尤其是你好爸爸媽媽做咩工係好影響到嘅咯。咁我爸爸同我媽媽都係死做懶做嗰啲人嚟嘅咯。咁即係佢唔係話死做懶做係唔啱啊，因為我都有死做懶做，而係佢冇諗過我係個 key person 係幫我去甩另一個 step 嘅人啊。即係嗯呢個 cultural gap，我覺得有幾方面可以嘗試啦。第一樣嘢咧就係你多啲 observe 人哋啊。嗯係啊，即係唔好啊！我係咁樣，我就永遠都係咁。你要 observe 下人哋係點樣樣。啊，我睇下啊，我個 boss 原來係咁樣講嘢嘅喺嗰個 meeting 嗰度。咁你就係去做咁樣樣咯。即係你要 give up 你自己嘅所有嘅 background 就 history 啊，就去 towards 人哋想要嘅嘢。咁你話啊，係咪好似 give up my soul 咁？但係唔係嘅，因為你諗下，如果我做 Google，我做 Facebook，我做咩生意都好啊，其實都係迎合個客人嘅啫嘛，係咪先？嗯你個客人要啲咩，你俾啲咩佢，你先至會發達噶嘛，係咪？咁所以你就係要 observe 下，誒究竟我個 boss 或者我個 boss 係點樣樣嘅，你就去即係差唔多去抄下人哋。或者有時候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可以揾個 mentor，可唔可以教我 explicitly 咁樣教我，係要咁做要咁做咁樣樣咯。同埋如果你係移民咧，你唔好諗以前啊，因為我 interview 有啲人咧。即係好猛嘅，我知道佢識做嗰樣嘢嘅，但係佢就係要 relate 翻佢以前嗰啲嘢嗰度嘅，即係唔使嘅。你 forward looking，always forward looking，你向前看，即係例如我有一個人咧，好大，對我好大 impression，佢嚟 interview 一份工，咁咧佢就着得好正式啊。打晒呔又着西裝咁佢同我 first screening call，咁我就同佢講，我話我俾個 hint 你啊，我俾你 move forward，但我俾個 hint 你，你唔好着到咁正式，因為你着到咁正式咧，人哋就會覺得你係 look for something else。同埋你自己個 attitude 變得係好 stuck up 啊，你好 formal 啊，明唔明啊？咁人嗯哋覺得你唔 open 啊，係咪即係唔係一個我想我同你好似係你同見佢，唔係我見你咁樣，嗯明我咩？就好似掉轉咗嗰個角色咁。咁佢下次好啦，我下一個 interview，佢仲係咁樣。佢就係唔改，你明唔明啊？因為佢嗰個 mindset 就係、哇！我一定要正正式式嘅，如果唔係人哋咧就 look down on me 嘅，我唔着得正式啲。咁但係個 feedback，我同其他啲 manager 傾個 feedback immediately 就係、I think he's looking for something else。你唔想俾啲咁嘅 impression，你就自己就要唔好 look back，要 look forward，即係你要諗下人哋想點，你就係 align 落去佢哋嘅 expectation 嗰度，就係 overcome 咗嗰個 cultural 嘅 difference 咯。我呢個我又覺得幾搞笑嘅，即係你覺得佢 looking for something else 係因為覺得佢未必滿足於你哋 offer 俾佢嘅位，佢想再高一級嘅位，定係係啊，嗯係啊，係啊，明係啊，即白係佢係啊，即係佢覺得佢係即係可能佢又唔係佢嘅衣着係 the only factor 嘅，就係佢個成個 package 咧，就係佢係好誒。
佢係 apply for CEO 嘅 job 嚟嘅，即係佢唔係諗住係做做呢份工嘅。佢唔係講咩嚇，即係我俾另外一個 example 你，就係我去 interview 另外一個人，又係 immigrant 嚟嘅。咁佢咧就一開始 interview 咧，佢就話can I show you some presentation I made？係唔可以嘅呢樣嘢，即係佢好嗯，想表現到係我以前係好叻㗎，我識做呢啲嘢㗎。但係你一定要 go with the flow，人哋想點樣你就 match 個 expectation 先至 in 得成功㗎，先至會成功。如果唔係咧，你就係時時都 get stuck 㗎，你自己係個 belief，咁你就越嚟越遠啊，明唔明啊？明白。咁頭先你講到話，可能你 interview 嘅時候，有啲人可能特別係新移民啊，咁樣就會嗯，帶咗好多以前嘅包袱咁樣啦。咁其實係即係其實，但係因為咧，我哋可能咧有好多人有個疑惑啊，就係咧喺呢邊揾工嘅時候咧，有好多 myths 就話，如果你冇 Canadian experience 嘅話咧，人哋根本就唔會 consider 你啊。咁我睇其實你都會揾佢哋 interview 嘅，就算佢哋之前冇做過任何加拿大嘅公司，其實你都會揀佢哋嘅，係嘛？係冇 not 係我 I can only speak for software 就唔緊要嘅，因為其實有啲人咧做啲 Canadian 嘅蚊型公司咧，你都唔知佢係乜㗎啦，係咪先？嗯你有啲人做過美國公司，聽都未聽過嘅，咁係唔知噶嘛。咁所以如果係新移民嚟講，係做過啲咩？我唔會話佢做過Hong Kong bank 啊，唔知咩 bank 咁我就 in 佢呢個就未做過就唔 in，就唔係咁樣嘅。咁你又唔需要話覺得即係我哋嗰行嚟講啊，不如我揾啲好 junior 嘅工，咁可能就得㗎。咁我哋唔會咁覺得㗎，因為我哋覺得係一個 mismatch 啊，即係嗯。話你以前做開 CEO 嘅做乜鬼 developer 咧？即係我哋會覺得係唔夾啊，明唔明啊？即係夾係好緊要嘅。呢一個 idea 咧係 pervasive 嘅，即係唔係話淨係我間公司係咁嘅。我做過所有嘅公司或者大部分 industry 都係咁樣樣嘅，即係一定要有一個 match 先得噶咯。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喺 interview 嘅時候咧，你要 hide 下你係 immigrant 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啲人咧整到係好 obvious 嘅，即係誒我好需要份工㗎咁樣，即係有啲人係咁樣樣。我唔係覺得你唔需要份工，但係太多人個個都好需要份工嘅，其實我都好需要我份工㗎，所以唔使咁講㗎。你要講話你對我間公司會有啲咩 contribution，對我嘅 department 或者咩有啲咩 contribution，所以你一定要問我好想知道你個 team 係做啲咩嘅，咁你喺嗰時個 conversation 咧就可以話。我都有做過呢啲嘢㗎，我嘅 experience 咧就係咁樣咁，所以有一個咁樣嘅 conversation 同埋一個 exchange 咧，就變咗人哋唔會 focus 落去你係 immigrant 或者你冇 Canadian experience 啊。另外咧，有個問題我都想問就係咧，因為可能喺一啲公司可能有分叫 individual contributor 嘅 path 啦，有啲就會叫做 management 嘅 path 啦。咁我覺得可能作為我可能係一個mid level 嘅 career 啦，例如我做咗 IC 好耐，我想轉去做 management 呢個 path 啦，咁其實都有個 gap 係要 overcome 噶嘛。咁你會有啲乜嘢 sharing 可以俾到，如果想繼續上 management 發展嘅人？即係因為可能 IC 嘅 skills 其實同一個 manager 要嘅 skills 係好唔同嘅，咁所以你有冇啲咩分享？好難噶喎，你咁樣樣，因為咧你要睇下你個公司咯，有嗯冇嗰個 career path 咯。又如果你有啲公司你係根本上冇嗰個 career path，你喺你係做 individual contributor 嘅，就係 dead end 嘅，佢唯有佢 compensate 你就係呃錢俾你嘅啫，係咪先？即係嗯冇就係，所以如果你要真係轉，你可能要轉另一個公司做低級少少，但係就係好啲嘅 profile，可能可以咁樣好啲咯，因為你留翻你自己公司都係死路一條噶啦，因為佢根本上就冇佢嗰個 career path 嘅，係咯係咯。即係就等於你之前喺 IBM 嘅時候就之後就再轉咗去一間 startup 去攞一個好少少嘅 profile 咁樣。
嗰時候咧，就係因為 IBM 真係有個 dead end 嚟，佢唔會，即係我嗰時又唔識啦，所以就即係又係一個禮拜做50個鐘都唔知為乜嗰啲咁樣樣。咁嗯但係轉咗去公司之後，就有人即係可以抄人哋係點樣做啊！哦，原來係咁樣樣做嘅，原來係咁樣，即係同埋嗰間公司細有啲好處咧，就係你就算好 junior，佢都俾你同個客傾偈啊，咁你咪學到嘢咯，係咪啊？你嗯大個公司10層，你上面嗰10層都唔會同 customer 講嘢嘅，係原來係去到唔知邊度先去接觸個 customer，咁你咪學唔到嘢咯。咁細公司就有呢個好處，所以你可能要 adjust 下你個 career path，哦，可能去另外一個 area 做，咁然之後係嗰度係有 career path 噶咯。咁其實係 verify 我之前講嘅，你一定要知道你公司係個 culture 同埋 policy 係點樣樣。即係因為我去咗呢個蚊型即係 startup 嘅時候咧，係個 career path 係都係 obvious 嘅。即係例如我嗰時係做 developer 啦，跟住我做咗 architect 啦，跟住 senior architect 啦，跟住就乜乜嘅，即係佢係有得俾你唔同即係唔同嘅 career path 可以上嘅。咁 one thing 啦，另外一樣嘢咧，你會發現咧。即係我覺得最好嘅 example 咧，就係我之前係 solutions architect 嚟嘅，我做咗幾年㗎啦。咁咧，我間公司咧，我覺得我個即係作為一個 female，我覺得嗰間公司就比較上唔係好唔係好，即係做 female 就難啲啊。OK，嗯咁。咁我就轉咗去做manager of architecture。咁我覺得嗰個 move 咧就係 closer to what you were asking，which is 點樣做 individual contributor to 一個 manager 嘅 situation。咁個 profile 好啲啦，係賺少咗嘅嗰時，即但係個 係你反而 profile 轉咗做 manager 係賺少過你做即係 係啊。IC 嘅錢咁樣。係啊，係啊，係啊，因為嗰時係嗰個做 solutions architect 咧，因為係你係做 technical sales 噶嘛，同埋咁所以你就個好 competitive 啊嗰時，咁所以嗰個 salary 都好 competitive。嗯啊哈哈，咁就去咗一間公司咧，就係做多啲唔同嘅 variety 嘅嘢咧，就做 manager 係少錢嘅，即係差唔多都少好多錢嘅，但係我都照嗯去咯，因為好似你咁講，即係你轉好緊要啊嚇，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做 e-commerce 做咗好耐啦嘛，咁同埋我做 e-com 嗰時候係同一個 platform 啊，即係個 software 係一樣嘅。咁就唔得㗎，所以我就係另外一個 tips to other people 咧，就係如果你個 career 永遠都係 build on the same platform、same software、same product 咧，就係 dead end 嚟㗎啦，即係冇可能嘅。根本就冇一個 product，尤其是 software 係會長青樹咁樣40年都唔變㗎嘛，係咪先？咁你自己就要變，你就話。算啦，我去第二度咁樣咯。咁呢個另外一個係 trigger 我 change 咯，就係話我唔想再做同一個 platform 啦。因為有啲人好 comfortable，例如我做 Salesforce，因為我做Oracle 咁樣，我做20年都係 Oracle 咁啊，你就即係永遠都係做嗰樣噶啦，會嚇咁就好難 嗯。build 個 career 噶咯。嗯明白，呢個都幾有趣，因為咧，反而我可能有時聽啲 advice 咧，啲人就話你要揾一個 specialty，即係一個 software 啊，例如可能即係好似你頭先講 SAP 啊，咁你就好熟呢個 software，咁你就一定去邊度都揾到工嘅，但係你就變咗永遠做 SAP，即係可能係有啲人嘅 係 career path 會啦。咁揀咯。係啦，係啦，你好聰明啊！你好聰明，即係如果你做 Salesforce，你做 SAP 嘅，你係有 job security，係嘅，呢個係一個 global 嘅 product，你去邊度都餓唔死嘅。但係你就要問自己，我係想餓唔死我，定係想要越做越好？你要嗯問自己一樣嘢，你越想要越做，你就要 sacrifice，你就要 get rid，好似我之前講咧，要 say goodbye to 一個 comfort zone，就係呢個又係好多中國人嘅 problem 啊，我覺得即係自己。
我有兩個 employee 都係咁樣，我好中意 build 一個 why，我就係識呢樣嘢嘅，唔好咁諗，即係即係 if you want to get ahead，你就係要衝破呢啲嘢，係啊，即係我而家識 SAP，what is my next thing？What is my next thing after the next thing？2 years 我要做啲咩咁樣咯，頭先你講話，可能你嗰陣時做嗰個環境係對 female 唔係咁友善啦。咁呢個都幾有趣，我都想問下，因為可能喺你嘅年代，即係開始你開始個 career 嘅時候啦，特別係做 IT 呢行啦，其實我諗都係一個 male 主導嘅 industry 嘅。咁你有冇啲遇到特別難啊？可能同老細或者因為可能好大部分 IT 嘅 management 當年啊，已經好多都係男性啊。你會覺得係好難同佢哋溝通，或者係埋唔到堆啊咁樣，即係可能大家如果佢哋大家都係男嘅一齊傾偈啊，嗰啲又容易啲啊咁樣。你有冇呢個 struggle 嘅位咧嗰陣？梗係有啦，絕對有啦，嗯，因為超你又唔知放假佢辛苦哋去邊嗰啊！啲，又同佢哋啲興趣又唔同喎。唔係興唔興趣嘅問題，即係呢個 Canadian culture 有少少唔同香港人嘅 culture，可能就係、即係我哋你都知，你都係啦，你而家返工，即係嗯，你放咗工，你唔會同同事玩噶嘛，通常都即係可能香港多啲咧，但係加拿大差唔多係冇咁滯。即係佢哋有自己佢個 club，佢咧就同你咧就方便啲講嘢，或者我就係 remember 我頭先講話 what is the currency for performance is trust，佢就係 trust 你多啲，佢就覺得你 perform 好啲咯，係嘛？係啊，即係佢同你咧就係、時時都 imagine 隔咗層嘢咁樣嘅，我覺得即係唔係direct communication 嘅。唔係 level 嘅 communication 嘅咁咯，即係你喺嗰啲情況之下咧，如果你覺得係有啲 systemic 嘅嘢咧，你就走，所以就好似你嗰陣時咁樣，你又因為轉咗第二份工作咁係，因樣。為你改變唔到佢哋噶嘛，你點改變一個大環境、個大 structure 啫？你 who are you to change all that？你唔通你又唔炒得人嘅，你炒唔到你個 boss 嘅，係咪先？即係所以有時候你可能要 move around，但係咧又唔好 move 得太多啊，即係唔好話2個月唔高興又走，2個月唔高興又走，你點都要。即係至少捱1年多少少咁嗰啲咁先至覺人哋先至會覺得 healthy 嘅咯，因為我有時睇啲 interview 又係走得太多太快咧，咁又係有少少唔係好好咯。但係個 net to your question 就係你真係要 keep your eyes open，又唔好 overreact，但係如果真係有個 dead end 嘅話，就唔好等落去啦。係因為唔好啊，對你自己 psychology 又唔好，你對自己 career 又唔好。呢個我又係好奇，就想問，即係例如你去揾工嘅時候啦，即係你已嗯，經有晒呢邊 network 啦，咁其實你係通過你啲朋友啊，以前學校嗰啲即係一齊 grad 嘅同學去得知有啲 openings 啊，定係你都係睇 job apps 咁樣，job box 揾咁係啊，樣嘅咋？係啊。哦，我除咗一份工之外，全部都係 LinkedIn 啊乜乜咁揾翻嚟嘅，我唔係 through connection 嘅，嗯，即係所以好多人都又係。話就係有 referrals 啊，好啲啊咁樣。好少少，好少啫。但係唔啲人時時都有呢啲illusion 啦，就係、哎呀，我又唔識人啊，我又係又冇 Canadian experience 啊，唔關事。即係我係一個 good example，我係唔係 refer，我所有工我都唔係 referral，除咗一份 kind of referral 呀。咁喺而家我做緊公司嘅 system 有冇好處咧？就係、如果有人話俾我聽，誒呢個係我朋友，可唔可以睇睇？咁我 by obligation 都會睇一睇嘅，但係我唔會俾多佢5秒咯，我都係俾佢5至10秒嘅咋，一樣時間一樣時間嘅，咁唔 work 都係唔 work 嘅，即係唔會話啊你個朋友就請你啦，咁樣就唔會嘅喺 IT 嘅嘢方面嚇。但係如果你話俾我聽，啊佢好做得嘢嘅，真係得嘅咧呢個人。咁但係如果佢 interview 都係 fail 嘅，咁都係請唔到嘅啫，係咪先？所以嚇好緊要就係要睇 good resume，
係好緊要，good interview，good resume 好緊要咯嚇。明白。